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Big Dog Channel。今集帶大家去西九文化區玩盡最新嘅寵物玩樂設施，大家要記得睇到最後啦。西九文化區最新嘅寵物玩樂設施都係集中喺西閘嗰一面，依家就教大家點樣行去西閘。由西九文化區上落客區開始，向住箭咀方向行，一直直行就見到西閘停車場。我哋繼續向住箭咀方向行，途中會見到方向指示牌，見到單車代表我哋到啦。呢間小木屋就係我哋想去嘅地方，租借日本復古單車嘅小店。我就係想租呢一架寵物三輪車，租金方面時租係80蚊一個鐘，車輛嘅數目都多。拍攝當日係星期日，都仲有好多部吉車可以租。妹妹已經急不及待上咗車，我哋出發啦！我哋沿住海邊踩單車，又有海景睇，又有可樂聲聽，好正。相信有好多觀眾都想知道裝住寵物個籃有幾大。43，長係闊係43，闊係43，就係米。高大約29至30。經過實驗證實，大家都坐到入個籃入邊嘅。但老實講，Taco 就唔算十分 enjoy，成日都想走，所以同 Taco 影幾張相之後，就讓位俾妹妹坐啦。喺度先。妹妹不知坐得幾開心。如果我有呢部單車，我就可以踩單車送妹妹返學啦。我覺得呢一部寵物單車都好好踩，即使裝住好重嘅大狗，都好輕易踩得喐。如果大家離開西九文化區，不妨試下玩踩單車。另外俾個貼士大家，如果擔心個寵物籃污糟，可以自備尿墊鋪底。大家好，我係 Taco 媽，我又嚟到西九文化區啦。點解呢？係嚟補鑊啊！上次還單車急急腳唔記得咗拍得地方，今次嚟補拍返。我哋到啦，我就係想嚟西九文化區嘅寵物區。寵物區嘅位置都係喺西閘，就係剛才介紹嗰間租單車小店旁邊。咦？點解同我睇圖嗰個公園唔一樣嘅？個公園喺邊呢？個公園好似有草地嘅喎。原來西九寵物俱樂部就喺前邊啦。好啦，入去睇下啦。哇，到閘人咁高啊！今次我嚟想補拍嘅地方就係西九寵物俱樂部。唔知有冇認錯地方呢？N 年前我去過一個西九寵物區，啲草啊生到人嘅一半小腿咁高噶，望落去比較荒野，同埋好多蚊蟲，所以我都冇入過去。唔知咪就係呢一度呢？依家翻新晒好靚啦。
大家帶狗狗去西九文化區，有多樣嘢可以玩啦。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，就俾個 like 支持我哋。我哋喺下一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